各位網友精神好，咁咧我哋今日啊丁火咯喎，丁火，丁火咧強項啊，我係丁火，你係丁火啊，可能好多網友都未必知丁火係乜。係啊，咁啊丁火係咩？丙火就一個太陽啦，或者核子反應堆啦，丁火就係一個蠟燭或者一盞燈仔，總之好弱嘅火，我哋叫稱之為丁火。咁呢個又係一個講法啦。咁另外其實佢真正嘅意義就係一個集束嘅能量。冇錯。集束即係激光啦，係嘛？咁啊好啦，咁啊所以咧丁火咧就係叫做文明之象啊嘛，有噶嘛？咁咧就係讀書嗰陣時，古代係點蠟燭，咁所以咧古時啲風水師咧去到一條村喺度扮晒嘢啊，夜晚咁啊，跟住見到夜晚好多人嗰條村，如果點好多燈咧夜晚，咁啊第二朝就扮晒嘢，行到話咦呢條村出讀書人喎咁。挑燈夜讀，先生犀利咁係嘛？其實佢就夜晚走去裝一裝，哇！條村咁多人點燈，佢唔係找屎喎，一定係讀書啦，係咪先？點燈即係挑燈夜讀啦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咧啲人古代啲人咧就整蠱做怪。好啦，咁啊丁火之中咧好多名人噶喎，嗱，如果係雍正啦，雍正又係丁火啦，孫中山又係丁火啦，咁啊丁火都好多名人。咁我都係丁火，所以你咁有啲名氣啊！我有名氣。OK， 咁啊，丁火喺冬天咧，咁其實丁火咧就最緊要見甲啊嘛。係，其實無論春夏秋冬，佢都要見甲。係啦。咁尤其是係冬天咧，咁冬天嘅丁火見甲咧就 very good 啦。所以好靚。所以咧就好靚啦。咁啊甲嗱咧甲見人，就見六啦。見六，丁見五又係六。又六。係咪啊？癸水見子又係啦，陽人啦，係咪啊？陽人係。咁啊，所以咧呢個八字咧，記住我哋都教過，教書我都教過。當一個八字好多都通咗強根，係你頭先丙火上一集嘅丙火咪冇根嘅，個水同埋個金，冇錯，所以咪渣咯。渣係。個用神冇根咧就渣，係咪？咁呢個咧。就冇得頂啊，係咪？本身有根，用神又有根。係啦，佢甲見人為六啊嘛。係。咁啊，所以咧呢個八字咧就冇得頂啊。咁但係咧雍正咧就心狠手辣啊嘛，係咪啊？即係文字獄啊嗰啲心狠手辣，做嘢就好去到盡啦。雷厲風行嗰隻嘅。咁因為咧佢個八字咧呢度就衝得好緊要啊。係。咁咧就所以咧個煞啊，個煞格啊，個煞咧叫煞印相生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呢個八字咧就好坑嘅，好坑。咁啊當然啦，佢好勤力喎，呢個係嘛？康熙咁多個中國咁多個皇帝咧，佢係最勤力嘅第一位嚟嘅，係過勞死皇帝呢個。咁所以咧記住咯，如果係丁火一見甲咧，就一定係好嘢嚟嘅。好嘢，即係我見好多都係嘅。就算佢冇好靚嘅格局。但係你丁火見到甲木咧，即係有個印性嘅。通常啲人碌碌都過到關嘅，見十個都係咁嘅。係咪最緊要係有貴人？係咁啊嗱，甲嗱咁個貴人喺邊啊？嗱呢個咪老豆咯。係嗱父母宮啊嘛，父母啊嘛。係啊，呢個咪康熙咯。係好啦，子女宮仔女係啦，乾隆。乾隆啊嘛，係嘛？乾隆丁壬合木係嘛？咁啊係啊，咁啊所以咧冇得頂喎。呢個係我見咁多丁火嘅八字當中咧，叫做最冇乜瑕疵。所以望落去咧就有啲人話咩？好多人成日問咩叫皇帝命咧？嗱呢啲就係皇帝命，但唔係個皇帝係咁嘅。有啲皇帝譬如話早死啊，或者俾人劫住咗啲外戚宦官劫住咗佢哋咧，佢哋冇得發圍咧，嗰啲皇帝命其實好差。但係呢個咧係皇帝命中嘅表者。就係啦，住主性強，因為佢化木啊嘛自己。係好靚呢個。好正。咁到你有個你帶咗個八字俾我。呢個哇，呢個犀利。我話戊子、乙丑、丁未。嗱，你唔識睇咧，又係你以為係普通格啦。咁呢一個人咧，我識佢嗰陣咧，嗱而家佢年紀大啦。名唔方便講，但係一講又知嘅，佢係一個超級出名嘅才女嚟嘅，當年寫好多小説。咁好啦，嗰陣咧。佢知我識呢啲嘢咧，佢冇話聽呢個係佢嘅八字嚟嘅，佢就考我牌，佢就擺低，喂阿威文，呢個得唔得啊？我話邊個啊？你啊？唔係我，佢話唔係我唔係呢個嚟嘅。佢話你睇我都唔似啦，我唔係喎，似喎，係唔好講，你講咗先嗱。
好明顯嘅呢啲就係一係食傷身材啦，一係就從嗱佢有殺先論殺又係啦，但係個殺廢咗噶嘛，即係冇得論啦，唔使論。所以佢祖父輩好鬼窮嘅，咁咧佢真係自己好勤力讀書，讀到大學出嚟寫作，跟住仲要做好多生意，好典型嘅，唔係食傷身材就係從義㗎。但係咧，佢靚在咧，佢一直行啲運咧，佢一直行到尾。係啦，一路係調轉行啊嘛。佢調轉行冇錯。子亥戌酉辛，全部係果而有堅義喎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就算唔係食傷身材好啦，我當佢從義啦，係靚到震。咁佢勁到點咧？好多生意，又出好多書，最終做埋上市公司嘅老闆。咁仲要佢喺成個文化界、政商界都好出名。咁我就去考個牌啦。咁我覺得，但係呢個明明好高格局嘅，佢又同我講嘢忍住，唔係嘅，唔係你講多啲啦。咁我話嗱，唔當我批錯啦。總之一個好勁嘅人。咁最終佢先開估係佢。係啊。咁呢個八字我覺得真係好值得學就係咩咧？就係話殺又係用唔到嘅，我揀呢兩個。但係咧佢真係成個係重晒，即係側晒落個肚嗰度。而頭先師傅講啦，從義有見義咧，變咗佢咪一對啲運係命又靚，運又靚。係啊，就冇得頂嘅呢個。嗱呢個如果從義夾埋一出門來見我兒係咪？月令係土啊嘛，食傷啊嘛。一出門嚟見我哋嘅講月令啊，我兒乘氣叩門裏會有局喎，會有局冇錯，即係丑未丑，即係呢三個土都我哋可以叫做係局嚟嘅，同埋子丑合土啦，係啊，子丑合土，咁所以咧就全部係土，係啦，又透埋個戊土出嚟啦，好典型嘅，哇！從義不論身強弱，只要吾義有見義，即係見金啦，見財星，咁佢之後嗰啲係戌。有新嗰30年咧，全部係財運。係啦，嗱，啱啱就去到行到巳，即係55開始咧還原翻啦。咁咧佢變咗佢嘅生意係差。嗱，雖然佢差還差，但係爛船嗰幾根釘係插得死人嘅。咁但係就佢收山啦嗰陣，但係佢真係行金，好靚。係直接去行火咧，嗱，點解我想講多少少就行火？因為佢還原咗，佢通咗筋啊嘛，佢正常係唔應該通筋嘅，佢從義啊應該係俾佢夾住走噶嘛，佢一通咗筋變咗有個性啦，有個性咪變咗佢做嘅嘢就唔跟翻以前，佢以前好天馬行空嘅，突然間通翻筋之後咧，個人自己變翻正常咪變咗做唔到寫作嗰啲嘢咯，所以好特別嘅呢個八字，如果就咁望咧，你唔覺得有啲咩特別靚？但係你知道係真人之後咧，加埋個運咧就真係好正呢一個。咁離咗幾次婚啊？好問題係嘛？好犀利呢個啊！係啦。實質就2次。但係咧即係當然啦，感情都豐富嘅，但係就好犀利嘅呢個係啊。哇！犀利。咁嗱點樣睇啊？嗱，首先夫妻宮伏任係嘛？丁未，另外丑未沖，咁啊真係2次啊，啱啱但係。情人係好多啦，好犀利。咁好啦，個桃花透咗出嚟，係咪？係。咁人緣又好犀，即係佢係一個好誇張，即係一講師俾我哋，我節目唔方便講邊個。咁但係收咗工話，我會話俾你聽。好，我收咗工話俾你聽。OK，好，我哋又分享咗呢個火咯喎，分享丁火啦。下次講土咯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又係嗰句啦。咁記得所有觀眾多啲支持我哋，點讚。撳 like 同埋訂閱，係啦，好多謝各位，拜拜。